講到對肉餅咧，唔使落鹽噶，唔係真係啲肉餅係蟹噶，肉餅要滑先至為之靚嘅。順德人家真係不得了，因為呢啲只有師奶啊煮菜嘅人先知嘅。你幾多啊？順德師傅嘅視頻都唔記得呢啲懷舊菜啊，雜雜聲啊，唔係鳩鳩聲啊。真係我要為我師傅點讚，順德人家真係不得了。順德嘅師傅講剁肉餅唔係亂咁用一個豬嘅部位去剁嘅，係嘛？最靚就雪花肉，你睇你聞到自收均勻冇得傾嘅。係有樣嘢喎，只有嗱順德先有嘅大頭菜，簡稱叫河塘涌菜啊，好多小朋友未識啊。我哋細路仔嗰時候啊，當零食食嘅花肉，又叫有人叫梅頭肉，咁你咧切成佢細條先，嗱呢嚿腐啊，所以你唔使落肥肉係嘛，切成條狀。食係講精嘅，唔係講求其嘅，係嘛？如果講食都求其嘅，咁就唔使啦，你直情就走去咩酒店食就得啦。你又好預製菜又好啦，然後再切成片幼片，之後咧有咁薄切咁薄，埋上眼切就得啦。實在唔得唔夠餸咧，你就切埋手指落就得啦。但係記住喎，唔好講笑啊，千祈唔好叫豬肉佬攞個絞肉機去攪啊，攪落去啊，嗰肥嘅部分咧變成油啊，你冇用噶啦，你不如買嚿豬油掟落去得啦，嘥氣啊，正式傳統嘅嘢切噶嘛，雙刀剁落去好快噶，10分鐘都唔使剁好晒噶。1、2、3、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嗱將剁好咗嘅肉咧嚇擺落個馬兜度先，跟住咧就切個河塘涌菜。係咯，河塘涌菜咧係順德人家嘅特色菜嚟噶，佢鮮得嚟香，香得嚟鹹，鹹得嚟靚，靚得嚟正，你好似解刀花咁解幼咗佢，解晒佢之後咧，你跟住就切丁啦，你唔使剁噶啦，唔係話樣樣都要剁噶，撈落一樣好嘢味嘅，你喺外省買唔到噶，河塘涌菜嗰啲係榨菜有嗰啲，呢啲真係鄉下菜嚟噶，你見下人哋順德人家係咪咁做啦？你幾多啊？順德師傅嘅視頻都唔記得呢啲懷舊菜啊，咁啊 OK 啦，丁又有個丁，如果你剁過佢咧，佢冇咗嗰陣味，冇咗個口感，唔靚仔嘅。嗱好啦，剁好嘅肉啊，如果撥開佢，有好多朋友話要落油啊，咩油啊咩油，求其得噶啦，汁酒都唔使落嘅，佢有先單嘢，即係我哋做湯底嘅料材料。落咩嘢咧？最少嘅食用生粉，鐵棍淮山粉啦。我哋今日啲粟米粉3匙羹仔，記住啊，唔使落鹽噶，唔係真係啲肉餅係蟹噶，因為葱菜粒啊好晒味道噶啦，你唔使落啦。然後咧要落咩嘢咧？煮菜啊，要落味精，唔使嘅，佢仲靚過味精嘅。陣間話俾你聽呢啲咩嚟？大地魚粉啊，點解啊？雲吞麵個湯底啊咁靚咧？因為佢落咗大地魚落熬湯底，仲要加埋粒蝦子。以前咧用瓦片啊，烘乾啲大地魚，而家社會進步唔使用瓦片噶啦，曬乾咗啲大地魚，研磨粉碎大地魚粉啊。但係咧市面上咧十有八九都係加咗味精同雞精嘅，食咗咧唔單止係口乾，甚至咧冇益嘅。而我哋今日呢啲咧係用新鮮嘅大地魚曬乾啊，烘烤而成，慢慢研磨成粉，加埋粒蝦子落去，咁啊真係鮮上加鮮咯。大人細路啊，中青年啊，食咗都冇負擔啊。以前啊啲有錢人家先食得起嘅，家下啲酒樓啊、廚師啊為咗方便啊，全部都用呢隻噶咋。我哋喺屋企啊，平時可以要嚟啊，整個雲吞麵，整個白切雞，整個肉餅，甚至啊滾個紫菜湯，忽少少落去啊，先至個嘴都喐埋。你哋可以喺屋企備翻啲，借住味精雞精，啲啊天然味精啦。嗱，你哋自己知道喺邊度揾噶啦，你自己抄啦，細匙羹一斤夠晒啦，多都唔使落啊，加些少個水。如果你完全唔落水咧，佢就排個頭啦。落2錢半水，呢度斤幾，你落3錢，落住些少先，分開嚟落，分開1、2次落，揸佢，唔使落鹽噶，一落鹽佢揦到實晒噶啦。有河塘涌菜加味就得噶啦，佢好快成漿噶。肉餅要滑先至為之靚嘅，你想佢又滑又緊緻嘅就靠水去餵嘅。猜好噶啦，我哋加啲咩落咧？加些少嘅胡椒粉就得噶啦，咩都唔使落啦。加2次水，1次唔夠2次，有咗個大地魚粉嘅海鮮味 OK。跟住擺個河塘涌菜粒啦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好多朋友話喂唔想識嘅，唔想識你咪落老抽啦，大佬。你想佢天馬色，你落些少個老抽，咁咪上晒色，實上色啊！好似我咁好色都得。大地魚粉啊，以前唔係個個人食得起嘅，大地魚係非富則貴嘅人食噶，唔係想佢爽口咁咪撻佢2下咯。打好咗啦，我哋準備擺碟啦，要講究啦。好多師傅唔教你嘅，唔係假嘅，要落咩嘢落隻碟度咧？你哋好多朋友唔知啊啦，學嘢啊嗱，朋友整2粒油落去，撈下個碟底，作用做乜嘢啊？蒸熟咗唔使黐住個碟啊，大佬，撻佢落去，咁壓開佢，咁唔好話燒鵝髀啊，燒鵝屎忽我唔同你換啦，今次真正叻嘅師傅咧，順德佬教噶。蒸之前咧，你唔使落薑蔥水噶，你落2塊薑片落去，跟住落2條蔥落去蒸，咁就 OK 噶啦。食用之前咧，你就夾翻起佢，咁就撈水啦。咁啊，而家潮流最興嘅係嘛？根據營養，擺幾粒杞子落去一齊蒸，洗過嘅杞子啊，咁呢個菜圓滿噶啦。蒸肉餅、蒸魚啊，都一定係水滾最靚嘅，擺佢落去度。我哋咁大碟嘅肉餅，你根據佢嘅爐火，但係一般我哋呢啲爐12分鐘 OK 啦。咁你就準備煮定飯都得噶啦。明仔煮好飯未啊？嗱，肉餅啊蒸好啦，蛋成個撈親啊，淨係呢啲汁啊，你要撈8碗飯啊。蒸排骨、蒸豬肉，如果冇汁嘅就肯定唔係蒸出嚟嘅，用微波爐叮出嚟嘅啫。梅菜剁肉餅你食得多啦，嗱，葱菜剁肉餅你食得過未啊？只有順德人家我個師傅啊先至咁鳩屎嘅啫啦，係嘛？一齊食好冇？真係正，香夾香夾滑，佢仲要識整到落咩啊？落埋大地魚粉落去啊！你食雲吞麵嗰啲靚嘢啊，成碟肉餅啊，鮮到冇朋友，全部親戚嚟。呢隻河塘涌菜啊，佢鹹香味啊，啱啱好，唔使落鹽嘅，又簡單又易做啊，學識咗啊，你自己蒸啦，開船啊！